嗱咁另外咧就講緊一個 downside trend 啦。點樣知佢係都係 downside trend 咧？個例子咧就係拼多多 PDD 啦。咁佢行緊一條上升通道嘅，估計一直沿住之前嘅大約95蚊啦，行緊一個上升通道嘅 upside trend 啦。嗱呢個位你見到我用一個咧典型嘅箭嘴符咧寫住落嚟咧，佢就跌穿咗落去啦 ，gap down 咗啦，而且係大成交啊！你見到。咁呢啲咧就係業績公佈或者係嗰啲特別壞嘅消息咧，導致個股價插穿咗嗰個上升通道嘅底部啦。嗱，通常呢啲情況咧，大家要非常之小心㗎啦，要非常之小心㗎啦。咁佢亦都係喺呢個位咧，喺一下已經跌穿咗前阻力位咧120蚊呢個位嘅。咁佢俾埋信號話俾你聽，呢啲咧係一個典型嘅落去嘅 downside trend 嚟嘅。咁你再睇翻之前我用呢一個圖表去話俾你聽，佢如果跌穿咗之後咧，佢上翻呢個位係一個好大嘅阻力位嚟嘅，正常一個 SL stop loss 嘅，係啦。咁你睇翻拼多多呢個位啦，咁啊明顯咧就你見到啦，跌穿於120啦，跟住再去落去112啦，彈翻上去116啦，再跌翻落去大約挨近103，彈翻上120之後都跌穿落去咧100蚊樓下做 trading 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其實有個上影線同埋呢度好長嘅上影線咧，話俾你聽。佢一突破120呢個位咧，其實佢個沽壓係好大，超級大嘅沽壓大嚇。嗱咁呢度沽壓大之後咧，就殺翻落嚟啦，變咗咁一個形態啦。